兩個真係好少合作嘅喎。透露星仔，係咯，覺唔覺得佢係有啲問題嘅咧？你覺唔覺得佢好笑嘅咧？我覺得佢好好笑喎。你覺得佢好笑㗎啦？係啊，我嗰陣時已經覺得佢好好笑嘅。佢本來就好好笑。係咯。只不過後尾佢考訓練班嗰陣時，大家係最後要做一場戲㗎嘛，做悲劇㗎嘛。跟住我做完先嘅，我自己做完先。一齊考訓練班嗰陣。係一齊考，即係最後考嗰日要考一場戲，咁大家演係即係一定係悲劇㗎啦。咁我做完啦，咁佢又未做，咁我咪過去睇佢咯。咁好笑嘅，咁你實死冇生都得啦，今次冇命啊你！走啊！我知呢個悲劇你演到好似喜劇咁嘅，我真係好認真做音樂啊，係咯。咁我係覺得哇得唔得㗎？咁跟住我哋咪走咯，跟住我哋一齊離開咗。嗱，我實冇問題，你一實唔得㗎你，好符合啊！呢啲應該冇講大話。唔係嗰陣真係人才仔仔㗎嘛，佢哋啊入咗去之後，佢話阿星話後來即係佢又入唔到，跟住佢又揾阿車美登幫手咁先入到夜後，因為開電腦壞，個個擦眉擦眼咁又震住啊，幾個喺度，佢點解我入唔到啊咁樣？我哋嘅呢一代嘅人咧，都無可避免地同你哋一齊長大睇你哋嘅電影，睇你哋嘅電視電影啦。你哋兩個真係好少合作㗎喎，有冇機會合作嘅咧？你哋兩個？透露星仔係咯，真係唔知喎。未來真係試過迷樣。係啊，真係唔知邊個咁叻，可以將你哋兩個擺得埋一齊。係啊。